都市人咧最擔心嘅病咧，可以話係癌症啦。咁其實咧喺香港嚟講咧，十大癌症大家都可能都成日聽到㗎。咁但係其中有一樣咧，腎癌咧，佢係十大癌症以外，但係咧同樣都需要關注嘅。藉住今日呢一個機會咧，好高興我哋邀請到泌尿外科專科醫生傅錦鋒醫生同我哋講多啲腎癌嘅知識啊。傅醫生你好。你好，係。其實真係嘅腎癌咧，我哋都比較少講少聽啊。不過我諗我哋正式入腎癌呢一個嘅話題之前咧，不如講啲大家可能比較容易會接觸得到啦。例如咧，其實我諗好多時咧，依家好多即係人都會去做一啲嘅身體檢查啦。特別容易咧喺身體檢查嘅時候咧，就發現咦原來個腎咧有啲水泡喎，咁啊叫做腎囊腫啦。聽落嗰個名好似好得人驚咁，其實係咩嚟嘅咧？係唔係同癌症有關嘅咧？嗱，咁腎囊腫咧係喺文字上咧就聽落去就好恐怖咁啦。咁其實係喺泌尿科嚟講咧，其實係一個水泡嚟嘅。咁水泡咧其實根據啲international 嘅分類法咧，其實係分4類嘅。咁啊頭1、2類咧其實就真係良性嘅水泡，第3、4類咧有50%至70%咧係惡性嘅。但係整體上咧佢都唔係好常見嘅腎癌嚟嘅咁樣咯。而水泡咧，第1、2、3、4類嘅水泡咧，咁佢亦都唔會演變嘅，即係佢唔會話第一類變第二類。咁都好啲，係。咁所以咧，好多時如果你屬於第一類嘅，佢永遠都係屬於第一類嘅水泡咁樣咯。咁都安心啲，因為其實都幾常見啦，似乎。咁但係咁，如果講到去腎癌方面咧，其實腎癌喺香港嗰個情況係點樣咧？即係佢十大癌症以外，但係其實應該為數都唔算真係好少喎，又。係嗱，咁其實大概啦，以泌尿科嚟講，應該大概3% 到啦，都係屬於腎癌嘅。咁而腎癌咧有2大類嘅嚇，第一類咧就叫腎細胞癌嘅英文就叫 renal cell carcinoma 啦，好常見嘅呢種。第二種咧就叫做移行性細胞癌，就係 transitional cell carcinoma。咁兩種癌症嘅處理方法係唔同嘅。咁常見嗰種腎細胞癌咧，通常咧我哋就會可以用一啲譬如腎切除手術啊，或者部分腎切除手術去根治佢嘅。明白。咁但係咁，即係講到癌症咧，即係聞之色變啦。如果腎癌嚟講咧，喺即係可能初頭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病徵令到我哋可以發覺得到佢嘅存在嘅咧？早期嘅腎癌咧就有幾種病徵嘅，但係常見嘅譬如話有啲人係血尿啦，咁血尿咧可以睇到嘅嚇，亦都可以睇唔到嘅嚇。血尿睇到嗰啲咧，咁譬如紅色啊或者啡色咧都係血尿嚟嘅。紅色嘅就啱啱出嗰啲血，啡色其實即係舊血，都係血嚟嘅。咁另外一種情況就係顯微鏡下出血啦，所謂即係話我睇私家醫生身體檢查驗尿嘅時候有紅血球，咁呢啲咧就係叫隱性出血。咁兩個情況咧都可以係腎癌嘅症狀嚟嘅。咁除咗出血之外咧，另外就係腰痛啦，有啲人覺得個腰痛喎，咁你話喂係咪好痛啊，定係劇痛啊，定係奄奄痛咧，定係扭親痛咧？其實喺就算好有經驗嘅醫生咧都好難分嘅。咁咯，咁所以好多時腰痛咧，其實我哋其實分唔到係骨科嘅肌肉酸痛啊，定係腎嘅石痛啊，或者腎癌痛分唔到嘅。咁所以一定要做啲檢查先知咯。咁所以其實即係腎癌嚟講，佢嗰個病徵都可以幾隱性嘅喎，即係可能到發現嘅時候，會唔會好多病人都係比較中後期啦？係冇錯啊，因為本身呢個涉及個腎嗰個位置咧，其實喺個肋骨下面嘅，即係比較秘密嘅地方咯，唔容易摸到啦，係咪？咁所以咧以前咧，如果我哋比較即係未必做身體檢查嘅時候咧，好多時個腫瘤咧生到好大嚿啊。我哋先發現咯嚇，咁通常有晒啲腰痛啊、血尿啊，或者佢頂住其他器官，譬如可能頂住個胃，喺右邊可能頂住個十二指腸，有其他症狀啦，我哋先知。即係肚痛定係滯住咁樣？係或者嘔啊，或者係或者腸塞啊，好嚴重嘅時候先發現咯。但係而家調翻轉咧，因為我哋好多時做咗身體檢查，譬如可能做超聲波啊，咁調翻轉呢啲腫瘤就發現得早咯。咁所以可能發覺嗰個腫瘤係1厘米或者係2厘米，根本冇症狀就已經發現到啦。咁當然係好事嚟嘅。咁當然係啦，即係可以定期身體
體檢查。咁但係嗰個檢查係咪即係一定要做啲影像嘅掃描先至可以即係察覺到佢嘅存在啊？係啦，係要做影像嘅嚇。譬如你話驗血腎功能咧，其實就揾唔到嗰啲腫瘤嘅。另外就通常我哋常做嘅就係超聲波或者 CT scan，即係電腦掃描咯嚇。咁電腦掃描咧其實最有用嘅喺我哋診斷呢個診斷腎癌嘅情況嚇。咁因為如果電腦掃描話，喂嗰個腫瘤係冇脂肪成分嘅，其實就係惡性腫瘤嚟㗎。咁啊準確性係90%㗎啦已經。我哋都唔需要走去再做啲針刺啊、抽針即係活檢嗰啲唔使啦，就唔需要做嘅。咁除咗個 CT scan 電腦掃描可以即係幫助我哋診斷之外咧，佢哋都俾我哋知道佢嗰個期數啊，即係第幾期咁咯。咁如果個腫瘤，譬如我哋常用個分類法就係 TNM 嘅 staging 啦，所謂係睇個腫瘤大細啦嚇。咁如果細過7厘米咧就係第一期，大過7厘米咧就第二期。如果係即係個腫瘤去咗其他附近嘅器官，譬如腎上腺隔離嘅器官咧，就第3咯。咁如果再遠啲，去到肋骨咁遠咧，就第4咯。咁後來有人發明，哇！1厘米同7厘米都係第一期，爭好遠啊！其實係啊。咁所以後來有人咧就將4厘米咧就再分啦，就 T1A 咧就係細過4厘米，4至7厘米咧就 T1B。咁啦，咁就變成一個分類法。另外淋巴核，你因為電腦掃描睇到個腹部嘅淋巴核有冇腫脹啊嘛？咁我哋知道淋巴核有冇涉及即係有冇走散到去淋巴核啦。另外就肝啊或者骨嘅 CT 電腦掃描都睇到噶嘛。咁我哋知道個期數咯嚇，咁樣咯。明白。咁係咪照 CT 其實就已經係都好準？因為我突然間諗，我一開始咪問你嗰個腎嗰個水泡啦，即係嗰個腎囊腫啦，喺影像上面其實係咪同腎癌係好容易分到㗎？係冇錯，好容易分到，因為亦的確頭先所講啦，因為就算腎水泡咧，我哋都要分第幾類嘅咧。咁我哋一定要係做 CT scan，即係電腦掃描再打顯影咯。咁我 X 光醫生就可以分到佢屬於邊一類咯。咁所以個腎有粒嘢咧，其實都係無論係水泡又好或者腫瘤都係做電腦掃描。明白咁都好啲，即係其實係可以好容易都分到佢啦。咁即係知道係囊腫嘅話，其實可以放心多啲，係啦咁。但係咁啦，即係如果萬一唔好彩咧係腎癌啦，頭先都已經簡單講咗嗰個期數點樣去分嘢啦。咁我就想問嗰個治療方法，其實喺腎癌嚟講係咪都幾必然係需要去做手術嘅咧？其實係嘅咁如果佢係屬於早期，譬如其實一般咧，如果其實早期、中期、晚期咧，喺一個醫生度嚟講咧，其實我哋唔係好明嘅嚇。反而你話個腫瘤係T1、T2、T3，即係細過7厘米咩位置咧，我哋要明確啲咯。譬如當然你話擴散晒已經去到其他內臟咧，咁主要嘅治療方向咧都係用一個標靶治療嗰啲啦。但係咧切除腎嘅都係有需要嘅，因為咧嗰啲腫瘤咧都會導致個腎會出血啊或者痛咯。咁如係早期嘅話咧，通常我哋有2個選擇嘅。第一咧就係全腎切除啦，第二就係部分腎切除咯。咁可以用開放式手術啦，或者係即係用機械臂嘅微創方式。咦，原來我哋即係去治療腎癌咧，都主要係分2種嘅手術方法啦。咁有開放式同埋呢一個嘅微創嘅方法。不如我哋先講開放式啦。我諗呢個都係個傳統嘅開刀方法。現階段嚟講係比較適用於喺咩病人嘅身上啦？開放式嘅手術咧，通常我哋用喺一啲譬如腫瘤比較大嘅，譬如有啲腎癌可以去到成20-30厘米咁大咧，咁用微創係基本上冇乜可能嘅。咁我哋就要用翻即係傳統嘅開刀方法啦。全腎切除啦，咁就要全腎切除啦。甚至乎有時嗰啲腫瘤佢即係黏連咗隔離嘅器官，有時隔離器官都要切除埋，咁樣樣。咁譬如我哋睇到譬如譬如頭先所講啦，呢度左邊幅圖咧就睇到係一個全腎切除嘅方式咁樣樣，咁啦呢度咁另外右邊咧就係一個部分腎切除嘅。如果腫瘤細咧，其實我哋部分腎切除都得，就可以保留多啲嘅腎，咁個病人就嗰個腎功能就會好啲啦，係咪？但係我又覺得咧，呢一個都有佢嘅難度。我哋陣間再講，先講呢個開放式嘅手術咧。其實嗰個病人佢嗰個嘅即係你頭先話嗰個腫瘤嘅 size 都比較大啦。咁其實個傷口都會好大嘅喎，個風險又係相對高嘅喎都。但係如果個腫瘤咁大咧，你都要開咁大個傷口先可以攞到嗰個腫瘤出嚟。咁樣咁風險係高啲嘅，包括譬如你話流血風險啊，或者感染風險相對高啲啦，同埋術後嗰個傷口痛多啲啦，同埋可能術後嗰個皮膚嘅感覺又會差啲嘅，呢個係真嘅。但係如果腫瘤咁大嘅時候咧，我哋都
即係唯有用呢個開刀方式咯。係，又睇下啲案例。係啊，嗱，咁啊呢度有啲案例，譬如呢個人啦，咁你見到咧呢幅圖裏邊呢個右腎呢個肝臟啊，呢個右腎係咁嘅 size， 一個腎大概一個拳頭咁大啦，10至12厘米。咁你可想而知左邊呢一大嚿腎，哇，係佢幾倍喎？3倍？係啊，我諗就30 cm 度啦，大概。咁另外呢邊你睇睇佢嗰個側面圖睇到啦，咁啊見到呢好大個。咁呢啲你即係喺我哋見到亦都知，如果要做咧，就一定要開刀噶啦。咁咧，我哋見到呢幅圖咧，就係呢個病人就係嗰陣時就做手術啦。你發覺咧，都成一即係尺長嘅啦，有三個刀痕咯。係咁先至開到嗰個。基本上就係胸骨下邊，然之後肋骨邊，係啦，要開個好大嘅傷痕。係啦，其實係3刀嚟。3刀嚟係啦，每一刀都成尺長嘅啦。咁因為個腫瘤咁大咧，你要割清晒咧，就要開咁大嘅傷口咯。咁咯，係咁咁啊，切除咗之後嗱，呢把間尺係15 cm 啦，咁你度到大概佢可能都去到成20-30 cm 嘅個腫瘤嚇，咁樣樣。係咁啊，切完咁我哋做完手術咧，將呢個腫瘤咧就會攞去化驗啦，當然嚇。OK，確保係切清咗啦。係啦，切清咗啦。咁另外有啲其他例子啦，譬如呢個病人嚟講咧，喺側邊開刀啦，呢個又係好大嘅腫瘤，咁所以咧佢要喺開刀喺個肋骨側邊嚇。咁呢個就一刀啦，就係要嚇。係。咁有啲其他情況就呢啲情況啦。同埋其實咧睇到要即係呢個咁開放式咁大個傷口嘅一啲嘅情況咧，即係可想而知咧，腎癌都可以係幾隱性啦。即係病人去到咁嚴重嘅時候，可能尤其是肥胖嘅病人咧，更加難去察覺啊。冇錯，係。咁好啦，咁啊。反而咧，我又覺得當然即係你開大刀咧，其實佢嗰個風險，我諗對於個病人嚟講啦，對於醫生嚟講咧，其實都會擔心啲啦，因為始終傷口大，復原嗰個嘅時間啊，相對都會長啲。咁但係我又覺得你局部切除咧，都唔代表簡單㗎喎。其實而家局部切除係會用啲咩方法嘅咧？係啊，啱啊，你覺得啱，因為全腎切除咧就譬如我哋有個腎啦，咁啊，其實全腎切除咧，其實喺泌尿科嚟講咧，其實相對簡單啲㗎啦。因為我哋只需要將個動靜脈切除啦，同埋個輸尿管切除咧，咁已經就已經足夠噶啦。反而咧，如果有啲腫瘤佢係比較細啲，咁我哋要切除嘅時候咧，要部分腎切除咧，嗰個難度係高好多嘅。個原因係喺邊咧？即係我舉個例，就係話，譬如摘蘋果，你摘一個蘋果好容易啫，你摘半個蘋果，但係留翻半個蘋果喺樹上面咧，係非常困難嘅。嚇咁困難在於邊咧？就係如果你以前咧開放式手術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夾住血管啦。咁切除咗之後咧，嗰個切除邊位咧就要落針啊。咁咧就要止血啦嚇。因為我哋個腎咧嗰個血液循環係好高㗎。係啊。譬如我哋如果心跳用1分鐘嚟計咧，25% 嘅血液循環咧，基本上係去咗2個腎度嘅。咁所以咧，佢嗰個血液循環好緊要嚇。止血亦都非常緊要啦。所以咁所以部分腎切除嘅難度會高啲咯。以前開放式已經係咁啦，咁因為而家我哋又用機械臂啦、微創方式啦，咁開頭嘅時候嗰個風險係高嘅嚇，但係而家隨住嗰個技術成熟咗啦，同埋有啲影像上嘅幫助，譬如用一啲 3D VR 嘅影像咧，我哋可以睇到啲血管咧清楚好多。咁啊，好似啲血管就唔係淨係動脈同靜脈同埋個腫瘤啊，中間嗰啲血管咧，而家有啲方法咧就可以睇到好清楚咯。咁咯。係，咁因為咧，可能即係都要教育下我哋嘅市民大眾咧，即係腎頭先都話係好充盈嘅血嘅流過啦，會唔會嗰啲血管其實好集中喺即係動脈中央呢啲嘅位置咧？咁而如果佢係邊皮嘅切除嘅話，其實相對嚟講嗰個即係我唔知啊，呢啲係咪叫腎盞啊？係上盞、中盞、下盞。係啦，咁呢一啲嘅位置其實係咪都係一啲嘅風險位嚟㗎啦？係啊，嗱，如果我哋呢個腎嚟講咧，腎中央位置咧就最高風險，因為嗰個動脈同靜脈啦，同埋個輸尿管啦，腎盂腎盞。如果喺側外圍嗰啲位置咧，個血管比較少啲嚇。如果係腫瘤，譬如呢個腫瘤，如果係生有3個情況嘅其實，但如果腫瘤生喺個上盞末端位置咧，做嘅時候咧就非常容易啦嚇，因為離開個中間啲血管好遠啊嘛。如果個腫瘤生喺中間咧，大部分情況咧亦都好容易決定，因為好難切得清，咁所以咧亦都係成個腎切除。咁但係如果中間位置喺個腎嗰啲肉中間咧，好多時咧最困難就做呢啲咯。咁當然有啲 exception 例子嘅，譬如有啲情況下有啲腫瘤咧，雖然係生中間，但係咧原來咧佢係
前後嘅盞個腎有時個腫瘤生喺個腎後面，就前面無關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啲方法去切除嘅。咁但係我又想問啦，即係其實咧，即係外科醫生嗰對手又好重要啦。咁你哋本身咧，即係做手術係都以前嚟講一路個 training 都係講個手感，因為你真係掂到啲肉啦，有嗰個嘅即係反饋啊、手感啊所謂。咁去到用機械臂咧，其實對於醫生嚟講嗰個方便性或者一個優勢又喺邊度咧？其實機械臂嘅好處咧就係我哋睇嘅時候咧就可以立體嘅，即係睇到 3D 啦嚇。咁啊睇到譬如個腎咧好似突咗出嚟咁樣啊，即係就會清楚好多啦。另外咧我哋兩隻手啦，但係機械臂有3隻手喎嚇。咁同埋咧我哋嘅手可以旋轉最多360度啦。咁但係機械臂都可以到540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切除腎腫瘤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好處係好多嘅嚇。唯一頭先你所講啱咧，就係嗰個即係嗰個所謂 tactile sensation 嗰個感覺係冇咗嘅，所以個醫生咧一定要睇到好清楚，靠眼去觀察嗰個組織，譬如落針嘅時候個組織嘅反應，你預計支針喺邊度出嚟，就唔係靠隻手去感覺咯。咁所以個觀察力嗰度又反而係要緊要啲嘅。係，同埋我喺度諗咧，即係去到做即係咁其實個腎咧都唔係好大啦。咁然之後個腫瘤，尤其是如果你話局部切除咧，都係一個比較相對細嘅位置啦。咁其實嗰個會唔會機械臂嗰個精準性，或者係比起人手咧，其實呢個又有少少嘅優勢喺度啦。係，因為用個 3D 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好清楚，即係嗰個放大咗好多咯。咁所以咧做個手術嘅時候咧就仔細好多嘅，咁樣咯。咁所以係啱嘅。嗰個做喺最危險嗰啲位置咧，嗰啲過程咧，其實會唔會縮短咗嗰個時間㗎？係啦，如果用機械臂啊，或者用加埋一個 3D VR 嗰個 reconstruction 嘅幫助咧，其實手術時間縮短咗啦。其實試過係縮短咗個半鐘啦，病人流血流少咗啦，同埋住院日數都少咗，少咗2日添。咁所以個病人康復得快好多咯。整體嚟講啦，作為一個總結啦，其實當然即係有癌症都係大家都唔想啦。咁如果早發現當然就係有好處嘅，點都係對於成個手術啊，或者係嗰個治療預後或者係個存活率啦，都係有幫助啦。咁佢某啲説話想同大家講，去到面對腎癌嘅時候，咁啊病人自身或者家屬應該係啦。咁其實如果有腎癌就如果確診咗都唔緊要嘅，最緊要確診得早。所以其實最緊要咧就早去發現，即係 body check 係好緊要嘅。身體檢查係身體檢查，就唔好等有症狀咯。同埋咧，而家啲先進即係而家科技非常先進啦。咁好多儀器幫助咧，咁我哋見到咧就能夠用手術都可以根治到嘅，而避免咗擴散嘅情況咯。咁樣咯。好啊，多謝傅醫生今日同我哋咧，即係分享咗咁多啦，有關呢一個嘅手術方面啦，點樣去處理腎癌嘅。不過都係好似傅醫生所講啦，真係要早啲去發現，關注自己身體嘅。多謝傅醫生。